好啦，中三嘅同學你哋好啊，咁緊接住咧係 practice 1.9嘅第二題啦。咁咧，如果你冇聽第一題咧，我強烈建議你聽翻第一題，因為我上解釋咗咧點樣睇到呢啲喺平行線裏邊嘅倒轉三角形係 similar。OK，好啦，亦更加重要嘅咧係我講緊同高不同底嘅三角形，佢哋嘅例如呢兩個，佢哋嘅 area 嘅比其實即係個底嘅比嚟嘅。OK，可 Sir 喺呢段片度再講多次呢件事，你唔使理第題講乜住。首先你想象下，從前有個 triangle ABC，你想象我喺 A 點是但畫落去 BC touch 係 D 點，D 點冇乜特別嘅，唔一定喺中間，唔係成你到好似把戒刀咁樣解開，令到有兩個三角形。可 Sir 想講嘅係呢兩個三角形其實大家都係 share 緊同一個高，OK，就係而家可 Sir 虛線呢個高啦。呢個高我即管叫佢做 H，咁高同底係相對噶嘛，係咪？即係話 BD 做底，H 呢個就係高；CD 做底，呢個 H 就係高啦。咁即係話佢哋嘅面積就可以寫成，分別可以寫做1/2 BD 乘 H 同埋2/2 CD 乘 H。我冇興趣揾佢哋各自嘅面積，我有興趣揾佢哋嘅 ratio。當揾佢嘅 ratio 嘅時候，相同嘅可以約走1/2約走 H 約走，所以最後剩翻係 BD 比 CD，亦即係其實我寫多次啫，ratio of their base。OK，呢個就係只要你界定到有兩個三角形係同高不同底嘅話，佢哋面積嘅比就即係佢哋底嘅比啦。OK，呢個就係最難嘅一件事啦。好啦。如果你有睇第一題嘅話，咁我已經解釋咗點解呢個係 similar，甚至你寫出嚟就得噶啦，唔使證噶啦。好啦，我哋又由呢度開始咯。我哋首先就要揾下 similar 得嚟，咁條邊嘅比係幾多先？係咪啊？呢條邊比呢條邊係幾多先？題目話 E 係喺正中間1:1，即係中 E 係 midpoint 啦，係咪？好啦，題目又話 AD 比 BC 係3:1，呢個如果係三個單位，呢個就係一個單位。咁如果係三個單位，ED 就係1.5啦。咁即係話個比係1.5:1啦。但係1.5:1你聽落都有啲怪啦，好少個 ratio 有小數噶嘛。我倍大2倍，所以係3:2啦。OK，that's why 可 Sir 第一件事揾到呢 pair similar triangles，唔單單 DE 比 BC 嘅，EF 比 FC 都係3:2，甚至 DF 比 FB 都係3:2，任何一 pair 對應邊嘅比都係3:2。所以同第一題一樣啦，將呢啲寫晒出嚟先。如果唔係，你下邊計唔到數嘅。OK，好啦，既然係3:2嘅話，咁你知道個面積就係將佢嘅 corresponding size square 啦，咁即係9:4啦。咁即係話，如果呢個係4A 嘅話，呢個就係9A 啦，個 area，咁先表達到9:4噶嘛。問題係我哋點揾到 A 咧？OK，好啦，嚟咯喎。所以下一點咧，如果你有聽第一題，我哋頭先係處理呢 pair 同高不同底嘅三角形，而家一樣啦，我哋處理呢 pair 同高不同底嘅三角形。留意畫面下方中間呢個綠色格，因為頭先已經講咗呢 pair 嘅比都係3:2，咁即係佢哋對於呢兩個三角嚟講，佢哋都係 share 緊同一個高噶嘛。可想呢條虛線就係個高啦，係咪？睇清楚，呢個係 E，呢個係 F，呢個係 C，佢哋 share 緊 H 呢個高，兩個三角形都係 share 同一個 H。咁即係話佢哋就符合咗同高不同底嘅三角形，於是佢哋兩個三角形嘅 ratio 咧
就自然係 E.F 比 F.C，E.F 比 F.C 較早前已經係3:2，咁即係話呢兩個三角形嘅面積就係3:2啦。咁頭先咪寫低一啲嘢嘅，佢係4A 嘅時候，佢咪9A。咁既然係3:2啦，咁即係佢係6A 啦，係咪？3:2係咪？希望你明白點解啊？呢個係9A。如果我唔知你幾多呢個問號3:2啊嘛，係咪？因為等於 E.F 比 F.C 啊嘛。咁你咪求下個問號咯，交叉相乘3乘以問號等於18A，咁問號咪就係6A咯，係咪？點？所以咪出咗個6A出嚟咯。OK，咁六A 等於幾多啊？題目話佢係30啊嘛，咁即係6A 係30，A 咪5咯，咁即係呢個係45啦，呢個係20啦，係咪？咁即係呢個三角形面積係45，呢個三角形面積係20，呢個三角形面積係30。問題係點揾呢個啦？OK，好啦，望埋落去咯喎。當我揾到呢個係45啦，頭先6A 等於30啊嘛，我將我個寫法好簡單啫，我表達同高不同底嗰兩個三角形嘅 area 等於底嘅比，然後題目俾咗佢係30噶嘛，佢係30，我代翻落嚟，於是求到 DEF 呢個三角形嘅面積就係45啦。OK，呢個係45嘅話，咁就翻去 similar 嘅故事啦。similar 就講翻橙色嗰個啦。頭先係3:2啊嘛，咁個比就係3:2嘅 square 啦。呢個面積嘅比就係3:2嘅 square。咁知道佢係45，所以咪擺落嚟咯。呢個係9:4嚟嘅，咁所以好快計到 BCF 係20啦。咁即係出咗頭先呢個係20，呢個係45，呢個係30啦。問題係呢嚿點嚟啦？如果你有睇到第一題嘅話，我係用條對角線一半嗰個關係去揾到佢係50嘅，係咪？因為呢邊個面積同呢邊面積一樣啊嘛，係嘛？但係而家有啲棘啦。當我揾到呢個係20，呢個係45，呢個係30嘅時候，我好明顯我唔可以用呢條線去 cut 一半啦。驟眼望落去，你都唔會話啊呢兩個三角形面積一樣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點計咧？update 下先，我唔寫9A 4A，我寫翻20、45，當然咗個係30啦，係咪？而家係呢三個數啦。咁點計咧？咁你見到呢度，你 Google Classroom 已經攞到份 notes 啦，其實係咪？根本都唔使隱瞞你。你見到呢度俾第一題做多咗樣嘢，我成日覺得最難嘅係，原來呢招呢度用咗一次，原來最後呢度都要用多次。呢招係咩？呢招係同高不同底嘅三角形。點樣用多次啊？咁你留心，我想你留意呢兩個三角形。因為呢個係平行線，兩個三角形其實都係 share 緊同一個高嘅喎，就係而家可 Sir 畫嘅呢個 H。對於三角形 ABD 嚟講，呢個高好容易睇，但係同樣嘅高，我畫過嚟呢度都係呢個距離啫嘛，係咪都係三角形 BCD 嘅 H 啊？即係話佢哋兩個三角形都係同高不同底。如果以 H 做佢哋嘅 common 嘅高度嘅話，咁即係佢哋嘅底一個就係 AD，因為一個係咁樣底乘高，一個係 BC 啦，另一個係咁樣嘅底乘高啦。咁即係話佢哋兩個個面積嘅比就係 AD 比 BC 啦，因為就係 base 嘅比啦。OK，可 Sir 就係再用一次呢招，呢招係難睇㗎吓。所以呢兩個三角形 BCD 同 ABD 就係分別呢個同埋呢個，佢哋因為符合到同高不同底嘅特性，所以佢哋 area 就係只係 base 嘅比。base 嘅比係幾多啊？你話我唔知呢個比係幾多喎？原來係題目一早俾咗1:3，所以呢個三角形面積係50啊嘛。
佢係一嗰邊啊嘛。呢個三角形個底係三，即係個面即係佢嘅三倍啦。咁即係50嘅三倍咯，所以咪150咯，係咪？即係話呢個三角形面積上面嗰個係50，1:3。你諗下50 over 問號都係1:3，咁問號咪150咯。咁即係呢個三角形面積咪150咯。咁剩翻呢句幾多啊？因為有一橛係45啦，咁減翻45，咪就係105 cm square 咯。OK，所以第二題最難嘅咧係最後點樣處理到咧？原來再用多次呢個秘技，同高不同底用兩次，係咁樣得出嚟嘅。呢個就係點解話難過第一題啦。OK，第一題淨係睇到呢兩句一樣，你就可以埋單啦。但係呢度要再用多次，咁希望大家明白啦。咁如果睇唔明嘅，聽多一次，睇多一次段片，再唔明嘅 WhatsApp 我，再唔明嘅現場攞住本書嚟問我，十分歡迎嘅。咁希望7.19呢兩題幫到你。可 Sir 講多次，考試係肯定考嘅，肯定考。你唔好問我出場題目定係出 MC，使唔使寫步驟，齋寫答案定係乜嘢？我唔講得呢啲俾你聽，但係肯定會考。OK，希望呢個講解會幫到你啦。好，咁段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